大家好，又係我老華僑 CF， 終於嚟到以蘋果而出名嘅清心苑。呢一集我會先介紹今個 trip 嘅 highlight， 奧入瀨溪流以及入住星野集團嘅酒店。我係喺清心站前嘅11號巴士站搭朝頭早8點10分開出嘅 JR 巴士去十和田湖。巴士嘅底層呢係有空間存放大型行李，但係呢架巴士係不設預約，所以大家記得早一啲去排隊啦。經過大概2個鐘頭嘅車程，我就喺呢個叫做蕭山嘅站落車。星野酒店其實就喺車站嘅旁邊。我選擇朝頭早嚟到蕭山，先放低行李喺星野，然後就沿呢個奧入瀨溪流步行到十和田湖。由蕭山出發行去十和田湖，全程14公里，對我嚟講應該唔係問題嘅。但係酒店職員聽咗之後就做咗一個傳統嘅日本綜藝節目效果。然後佢就細聲咁同我講話，其實呢頭4公里呢冇乜嘢好睇嘅咋。咁佢就建議我呢就搭酒店巴士去到呢個叫做三亂之流嘅地方再開始。有建議我當然立即接受啦。喂，不過我都要行10公里噶。結果我一路行一路拍嘢，都花咗4個鐘頭先去到十和田湖。全程4個鐘頭聽住呢啲流水聲啊，風吹向大樹嘅聲音啊，確實真係好療愈。由三亂之流去到終點，大概有8個嘅主要景點。咁其中幾個比較特別啲嘅呢，就包括三亂之流、馬門岩、亞修羅之流、雲井瀑布、桃子大瀑布。終於嚟到十和田湖啦！呢一次呢，我就可惜啲冇時間坐船或者巴士去到湖嘅另一邊去參觀呢個十和田神社，咁唯有留翻下一次啦。係時候開箱星野喺奧入瀨溪流嘅酒店啦。深色為主嘅大堂有一種高級感，而內部嘅設計亦都係以大自然嘅風格為主，例如呢個以奧入瀨溪流成日睇到嘅青苔作主題嘅大堂。而 Welcome Drink 呢，就喺呢個叫做深之神話嘅巨型火爐嘅休息區進行，白酒、紅酒、青酒，咁當然仲有蘋果酒任君選擇。我間房呢，就喺酒店嘅西翼，而連接東西翼嘅通道就有商店、溫泉同埋洗衣嘅設備。酒店嘅西翼亦都有一個休息區，亦都有一個巨型火爐叫做河神，而且仲有一個面對溪流嘅室外休息空間。露天溫泉其實亦都係面對緊呢一個溪流，但係同其他日本有名嘅溫泉相比，呢個景觀就的確唔普通咗少少啦。入房啦，入房啦！一開門就係一個好闊落嘅玄關，接住落嚟呢就係洗手間。哇，我好中意嗰個地板嘅質感啊！浴室呢就真係唔重要啦，反正呢都應該唔會有機會用到噶啦。好，睇間房先。哇，好靚啊！呢一個呢係面對溪流嘅房間嚟噶。講真，我真係可以坐喺呢個大型梳化成日就咁望住呢一片景色。房裏面嘅基本設備齊全，特別嘅係有一個放大鏡，佢俾你去行溪流散步嘅時候觀察青苔用嘅。哇，床鋪睇落去都好舒服啊！我能夠一個人獨佔成間房，實在太幸福啦！參觀完房間就係晚飯時間，晚餐呢就以自助餐形式進行，牛扒、炸帶子、自製海鮮檔，樣樣都精緻好食。但最重要嘅就係呢個現場即焗嘅蘋果批，配埋呢個牛奶軟雪糕 ，perfect。飲食又點止係晚餐啦？我訂房嘅時候呢，特別加咗1300 yen 去將呢個早餐升級，就係喺溪流旁邊露天食法式早餐。飲品除咗果汁咖啡之外，竟然俾我揾到酒精類飲品。呢個露天早餐的確有好多地方可以打卡，例如呢個為咗野餐而製嘅木箱，
逐層打開都係驚喜，而服務生呢亦都會主動幫你影相。提提大家，訂房嘅時候就要同一時間訂埋呢一個露天早餐，因為每一日只有2輪時間，而每輪只會招待5組客人。食完早餐就返清心市區咯。